自從盤古開荒，三皇治世，五帝定倫，世界之間就分做四大部洲啦，即係東勝神州、西牛賀州、南贍部洲、北俱盧洲。呢一部神話故事《西遊記》講嘅就係東勝神州嘅事。嗰陣海外有個國家叫做奧來國，呢個地方近住大海，離奧來國好遠好遠嘅大海上邊有一座大山。呢座山啊，又高又大，四邊都係海，山上生滿青松翠竹、奇花異草。仲有一樣嘢出奇噃，正正喺山頂上邊有嚿大石。本嚟呢，山嗰度有石頭就冇乜出奇嘅，只係嚿石呢就特別唔同噶噃。你睇下，哇，足足有3丈6尺5寸高，氹氹圈有2丈4尺。點解有3丈6尺5寸咁伶仃嘅呢？原來3丈6尺5寸就正合周天365度，2丈4尺正合正曆24喜。石上仲有9竅8孔，係按9宮8卦。喺石頭上邊冇到樹木遮陰，受到天真地秀、日精月華、天長地久啦，就有咗靈通之意。嗰嚿石孕育咗個仙胎。有一日，嚿石突然間裂開，爆咗個石春出嚟。哎呀，圓碌碌、滑捋捋，一見到風啫，就即刻變咗一隻石猴。雖則係石頭變出嚟嘅馬騮，但係就好似真馬騮一樣，五官俱備，四肢齊全。一出世就學爬學走，向住東南西北四方拜咗一拜。嗰雙眼啊，放出2道金光。哎呀，呢2道金光真係厲害啊！一直射到上9重天上，驚動咗玉皇大帝。玉皇大帝見到凡間有金光閃閃，就喺凌霄殿上下令叫千里眼同埋順風耳2個天神打開南天門嚟睇下到底發生咗咩事。千里眼啊，睜大雙眼一睇，順風耳啊，側起個耳仔嚟聽咯噃。一陣間佢哋就翻嚟稟報，原來東勝神州大海嘅東邊同埋奧來小國之間有座花果山，山上有嚿仙石生咗個石春出嚟。一見到風就變咗隻石猴，而家喺度拜四方，雙目射出金光，一直衝到上天上。飲咗幾啖水，食咗啲嘢，雙眼嘅金光就快消失噶啦。玉皇大帝一聽，原來係下方之物，乃係天地精華所生，不足為怪。從此呢，嗰隻石猴就喺山中會行會走，會爬樹又會打筋斗。肚餓陣呢，就食草木、採山花、摘野果嚟充飢。口渴呢，就飲山泉嚟解渴。晚黑就喺石山懸崖之上瞓覺，日頭就喺山峰岩洞嗰度玩。真係山中無甲子，寒盡不知年。快活不知時日過噶嘛。有一日大熱天時，石猴就同埋成班馬騮喺大樹腳下邊唞涼。馬騮啊，邊處定得落嚟噶？成班喺住跳跳紮紮，有啲爬樹，有啲碌地沙打筋斗，有啲喺處理毛衣捉虱乸，有啲喺處咬手指揸耳拗腮，有啲玩泥沙，有啲掟石仔，有啲捉糖尾，有啲撲蝴蝶，有啲疊羅漢，有啲打千秋，玩到成身大汗，就走去山水嗰度沖涼。呢股山水係喺山頂一直沖落嚟，水花四濺，清涼透心。
嗰班馬騮呢就吱吱喳喳喺度嘈咿巴閉。俗語都有話咯，禽有禽言就獸有獸語。我哋聽佢就吱吱喳喳，唔知喺度做乜。其實啊，嗰班馬騮喺度傾偈啊。其中有一個就話：呢股山水啊，都唔知喺邊度流落嚟嘅。今日我哋得閒無事，不如順住呢條山水爬上山嗰度，一來可以玩下，二來可以睇下啲水源頭喺邊度噶嘛。經佢一講，成班馬騮都贊成咯。於是拖男帶女，夫兄喚弟，你挨我逼，爭先恐後，順住山水就爬上去，一直爬到山上。哦，原來一股瀑布。嗰班馬騮就高興咯，七嘴八舌。哦，喺度啊，喺度啊！原來山水喺呢度流出嚟嘅。有啲就講啦，哇，咁大嘅瀑布，梗係一直通到大海嘅頂啦。其中有隻馬騮就大聲講：喂，邊個有本事？如果能夠捐入瀑布裏邊，又捐翻出嚟，揾到個源頭，又唔傷身體嘅，我哋就拜佢為王，好唔好啊？講完之後呢，底下粒聲唔出，靜英英，冇一個敢去。梗係啦，馬騮啊，你叫佢爬樹呢，就10幾丈高都閒閒地，打筋斗啊100幾10個都唔拘。知呢個係瀑布嚟噶噃，像住千軍萬馬咁樣山上衝落嚟，跳落去，用乜一直衝落大海噶？連嗌咗3聲，冇個感應。突然間，遠遠喺樹腳下邊跳一隻石猴出嚟，我入去。正係今日方明顯，時來大運通。有緣居此地，王顯入仙宮。你睇下，嗰隻石猴眯埋雙眼，踎低一扔，咚一聲就跳落瀑布裏邊。入到去，佢擘大雙眼一睇，咦？奇怪啦，奇怪啦，一啲多水都冇嘅，明明朗朗有條橋喺度。再定一定神睇真下，原來係座鐵板橋。橋下邊將啲水沖落嚟，撞落石罅嗰度，然後倒掛流出去，變成一股瀑布。又有咁啱得咁巧噃，瀑布啊啱啱遮住條橋，所以你喺外邊睇呢，就只見瀑布，就睇唔見到橋噶嘛。石頭過咗橋再行入去，哇，咁靚喎！原來一座好大好大嘅岩洞，頂上嘅鐘乳石好似掛住一串一串珍珠咁閃閃發光，周圍嘅岩石呢好似白雲一樣咁雪白，好似俾打磨過嘅大理石一樣咁光滑。洞口旁邊呢有幾棵大青松，仲有竹樹梅花。石洞入邊啊，石爐、石灶、石床、石台、石凳、石盤、石碗，樣樣齊全。哎呀，佢睇到眼都定晒。哎呀，咁好地方噶。於是佢再行前幾步，見到有個石碑，上面作住一行大字：花果山福地，水簾洞洞天。石猴睇到呢度，真係歡喜到成個跳起上嚟，一連打咗幾個筋斗。佢擰轉身就走，走到橋頭，眯埋雙眼，踎低一扔就跳出水外。出到嚟，佢揈兩下身上嘅水，拗兩下腮，一邊笑就一邊講：哎呀，大造化，大造化！嗰班馬騮呢，見佢上翻嚟，大家就歡天喜地咁圍住佢問咯：點啊？裏邊點噶？啲水有幾深啊？冇水噶，裏邊有座鐵板橋。哎呀，入邊啊，天造地設，一副好家當嚟噶。乜話？奇怪啦，入邊冇水噶，仲有副好家當添。有啲人講咯，你係咪喺度呃人啊？仲有副家當。咪做，你哋聽我講，呢條瀑布係鐵橋下邊嘅水沖撞石罅倒掛出嚟㗎咋，佢啱啱遮住橋，所以喺外邊睇唔到，
過咗橋裏邊啊，有花有樹，仲有一座大石屋，屋裏邊係石爐、石灶、石碗、石盤、石床、石凳，樣樣都有啊。中間仲有塊石碑，上邊作住字：花果山福地，水簾洞洞天。哎呀，我睇下嗰度係真正係我哋安身之地嚟噶，裏邊好闊落，容得落1000幾百口老少。不如大家搬入去住啦，免得喺度受老天嘅氣。翻風有個地方避，落雨有個地方匿啊嘛。嗰班馬騮聽到呢度啊，個個歡喺度跳起上嚟，大家齊聲話：好啊好啊，你帶我哋入去，你帶我哋入去。石猴又是眯埋雙眼，踎低大聲咁嗌咗聲：大家跟我嚟！講完就砰一聲跳落水咯。嗰班馬騮呢，有啲大膽嘅就眯埋雙眼，硬住頭皮衝落去；有啲膽小嘅呢，一個個喺住伸頭縮頸，拗脷拗腮，拗頭拗計；有啲啊得把聲喺住招咁嗌，喐都唔敢喐半步。哎呀，嘈嚟嘈去啊，足足搞咗半日，卒之呢，一個個叮叮咚咚咁跳晒落去咯。好啦，入到一睇，原來咁多嘢噶，於是喺度你爭我搶，有啲爭盤奪碗，有啲啊爬上床，有啲啊跳上灶頭，有啲啊將啲石台、石凳、石盤搬過嚟抬過去。哎呀，搞到八國咁亂，總之係江山易改啊，本性難移起嚟。馬騮啊，邊度會有安寧之日噶？等到佢搬到筋疲力倦啦，然後先至停手坐低嚟唞大氣。嗰陣呢，石猴已經端端正正坐喺上邊開口啦：各位啊，各位，人而無信，不知其可。嗱，你哋頭先話噶吓，你話邊個有本事入得嚟出得去不傷身體嘅呢？就拜佢為王。嗱，而家我入得嚟出得去，出去又入嚟，揾咗呢個洞天福地俾大家落腳，可以安居樂業，各享成家之福。大家要講口齒啊！你哋應該拜我為王先至係啊！嗰班馬騮聽佢咁講，個個心服，於是按老幼輩分排班拜見千歲大王。石猴從此就高登皇位啦。佢係將啲將軍大臣、官吏僕從嚟分派好，而家封王啦噃，個名係要講究下啦，個石字就唔係幾好聽啊嘛，所以就改名叫做美猴王。從此美猴王就帶領成班馬騮，裏邊有賢猴、獼猴、馬猴，有長尾嘅、掘尾嘅、鬆毛、攣毛嘅，總之品種齊全，樣樣都有。佢哋呢，日頭就喺花果山上遊山玩水，晚黑呢就喺水簾洞內高枕安眠，悠哉悠哉，真係十分快活啊！放任慈善呢，日月如梭，轉下眼已經過咗300-500年。有一日，美猴王同埋成班馬騮喺度歡宴，大家高高興興，有講有笑。忽然間，美猴王心中煩惱，左思右想，流出眼淚出嚟噃。嗰班馬騮見到大王突然流眼淚，就十分奇怪啦。大王點解突然間咁煩惱呢？唉，我雖然而家過得高高興興，只係諗到日後有啲擔憂。哎呀，大王，你真係有啲不知足咯！我哋日日喺住歡樂聚會，住喺仙山福地、古洞神州，無拘無束，不服麒麟管，不服鳳凰核，又唔歸人間皇帝所約束，自由自在。唉，正所謂係無量之福，仲擔心乜嘢將來至得噶？唉。你哋唔知得咁多啊！今日雖然我哋不歸人間王法所管，亦唔受猛禽惡獸威逼，只但係將來年老體弱嗰陣，暗中有閻羅王老子管到實噶嘛，終須有日要死噶，咁豈不是往生世上？嗰班馬騮一聽，
哎呀，覺得有道理噃。於是，一個你望我，我望你，揞埋面啊，喊起上嚟啦嘛。佢哋驚住唔知邊日閻羅王派無常嚟揾到自己頭上呢。正當成班馬騮住痛哭流涕嗰陣，有隻通背猿猴跳出嚟稟報：大王，大王！而家你諗得咁長遠，真係所謂道心開發咯，我哋有福啊！大王，如今世上唯有三等人不受閻羅王老子管嘅。吓，係咩？係咩？有啊，你講，係邊三等人？就係神仙、佛祖同埋神聖三者，佢哋能夠避過輪迴，不生不滅，同天地山川齊壽。馬騮王一聽就歡喜啦，真噶！呢三者而家喺邊度啊？佢哋係出入喺人世之中，住喺仙山古洞之內。馬騮王聽到呢度真係眉開眼笑，好啊！我聽日就辭別大家，我下山去走遍天涯海角，一定要揾到呢三者翻嚟。我要學一個長生不老之術，等我哋大哥避過閻羅王嗰關啊嘛！嗰班馬騮個個拍手稱讚，好啊！聽日我哋翻山越嶺去揾啲果品翻嚟，大排宴席，歡送大王。第二日，成班馬騮就分頭去採仙桃、摘異果，真係樣樣齊全，應有盡有，整齊咁擺喺石台上。龍眼、荔枝、枇杷、雪梨、蘋果、雞心棗、香桃、青杏、楊梅、大西瓜、大紅柿、石榴、仙桃、銀杏、椰子、葡萄、甜橙、金桔，仲有薯仔、芋頭、黃精、茯苓。石台上邊仲擺住好多程酒，呢啲酒啊，仲用葡萄、椰子做成嘅美酒。唉，真係人世間終有山珍海味，點比得花果山上嘅奇花異果味道清新？大家就請美猴王坐上座咯噃，其他啲就按輩分排列坐下邊，一個個輪流上前敬酒獻花奉果。呢一餐啊，足食咗一日。第二日一早，美猴王起身就吩咐，叫斬啲松樹嚟紮個木牌，斬啲茅竹嚟做撐船之用，準備好啲果品喺半路充飢，一切準備好晒啦。美猴王就跳上木牌，大聲嗌咗聲：我走啦！然後出力一撐，隻木牌就飄飄蕩蕩，一直駛出大海，向住南贍部洲駛去咯。真係算佢時來運至噃。自從佢登上木牌之後，一連幾日都係吹東南風，將佢送到大海嗰邊，一直送到西北岸。嗰度已經係南贍部洲地界，岸邊有好多人喺度捉魚、挖蠔、抌蝦、摸蜆。美猴王出嚟一撐就將木牌拍岸。嗰隻馬騮王真係蠱惑啊！佢一跳上岸呢，就整蠱整怪，瞪大雙眼，擘大個嘴，大聲咁喺度嗌，個樣得人驚啦，好似想食人咁嘅怪樣，嚇到海邊上嗰班人連漁網都掉埋，竹笠都揈晒，走都走唔切。有一個已經俾佢嚇到腳都軟晒，唔識喐。嗰個美猴王一手稱住佢，就將嗰啲衣服剝落嚟，自己着上身。哎呀，你睇佢着一件人嘅衣服，搖搖擺擺，穿州過府就去到人煙稠密嘅市井之中。馬騮就好精叻噶噃，何況呢隻係有靈性嘅，唔使幾耐佢就學會行人禮、講人話，由朝到晚到處去揾神仙，一心想學到長生不老之術。點知到處見到人世間都係為名為利，勞勞碌碌。正所謂爭名奪利幾時休，早起遲眠不自由。騎着勞雷絲駿馬，官居宰相望皇后。
只愁衣食擔勞碌，何怕閻王就取鈎？繼子任孫圖富貴，更無一個肯回頭。又算係佢有恒心喎，喺南贍部洲足足揾咗8、9年都未揾到神仙啊！知佢都仲唔心死，一直揾到西洋大海邊。佢諗呢度冇啫，海外嗰邊一定會有嘅。於是佢又照以前嘅辦法，組個木牌，又是漂洋過海，一直去到西牛賀州地界。上岸之後又係到處去揾。有一日行到座大山腳下，呢座山又高又大，深山林密，不見人煙。知佢又唔怕豺狼虎豹，又唔驚毒蛇蟲蟻，一於上山頂睇下先。上到山頂，哇，果然好風景啊，淨係睇得入神。忽然間聽到有人聲，咦，佢就快手快腳匿埋入樹林裏邊，側起耳仔嚟聽。原來有人喺度唱歌，嗰個人唱到最尾嘅幾句呢，係相逢處飛仙即到，正錯講皇庭。美猴王聽到呢幾句呢，成個歡喜晒。哦，原來神仙啊匿埋喺呢度，佢即刻跳出嚟一睇，原來一個人喺處斬柴，一邊斬就一邊喺度唱。美猴王就3步夾埋2步走上前，大聲對佢講：老神仙啊，老神仙，我揾到你啦，揾到你啦！老神仙，弟子有禮。斬柴嗰人一聽，擰轉面一睇，哎呀，嚇到連斧頭都劈埋。你千祈唔好咁講啊！我話斬柴嘅，衣食不全啊，點敢當得起神仙2個字啊？你喺度呃我？你唔係神仙，你唔係神仙，點解會講神仙嘅說話？我講咩神仙嘅說話？你仲喺度呃我添？我頭先聽住你講噶啦啊！相逢處飛仙即到，正錯講皇庭。你估我唔知啊？皇庭就係道德真言。你唔係神仙係乜嘢啊？你講。斬柴嗰人聽到佢講到呢度就咔咔聲笑咗上嚟。係啊，老實對你講啦，我呢首詞嘅名叫做《滿庭芳》，確係一個神仙教我嘅。呢個神仙同我係隔籬鄰舍，佢見到我屋企貧苦，成日煩惱，所以佢就教我煩惱嗰陣念下呢首詞，一來散下心，二來提神。頭先我做到攰晒，所以隨口念下，點知俾你閣下聽到。哇！哎呀，你真係，你又係，咁你又住喺神仙隔籬，你點解唔同佢學個長生不老之術得噶？唉，你係有所不知啦。我一生命苦，父母養育我到8、9歲先至懂事，點知老豆病死咗，靠老母守寡湊大我成人，又無兄弟姊妹，淨得我一個人喺度服侍老母。而家佢老人家年歲大，我話點離得開佢啊？兼夾而家又碰上荒年，衣食不足，所以只好每日上山打柴，擔去賣，搵翻幾個錢，糴幾升米，粗茶淡飯嚟供養老母。你話啦，唉，我話邊處跟得神仙去修行噶？美猴王聽到呢度真係十分敬佩。哦，原來你係一個孝順君子嚟，日後你必定有好報應啊！但求你指點我去神仙嗰度，我去揾佢嚟學修行。冇幾遠嘅啫。嗱，呢個山就叫做靈台方寸山，山上有座斜月3星洞，洞中有個神仙，就叫做須菩提祖師。嗰個祖師啊，教出嘅門徒不計其數，而家仲有30、40人跟佢修行。嗱，你順住呢條小路向南行7、8里路左右，就到佢屋企噶啦。美猴王一手拉住佢個人啊嘛，喂，老哥，你為人為到底，你帶過去啦。嗱，弟子第日得到好處，一定唔會忘記你指引嘅恩德嘅。嚟，老哥，幫下手。嗰個人一推開佢雙手，
你呢個人真係點極都唔明，我頭先已經講得好白噶啦，你哋仲唔醒悟嘅？如果我同你一齊去，豈不是誤咗我嘅生計？我老母啊，邊個奉養啊？好啦好啦，我要斬柴，你自己去啦。美猴王聽完，只好行禮多謝佢，照住佢指嘅路一直行去咯。行咗約莫有7-8里路，遠遠一望，果然有一座洞府。行到埋去，只見洞門閂到實，周圍靜英英，人影都冇過。岳高頭一睇，上邊有座大石碑，約莫有3丈幾高，8尺幾闊，上邊一行10個大字：靈台方寸山，斜月3星洞。美猴王十分歡喜咯。哎呀，呢度啲人真係樸實噶，頭先嗰個人就冇指錯路俾我行，真係喺呢度。佢喺門口行嚟行去，硬係唔敢去敲門。行咗一陣就攰啦，就跳上棵松樹頭下，順便摘翻幾個松子嚟食下充飢。忽然間，嘢一聲，個洞門打開，裏邊一個仙童走出嚟。個仙童真係生得風姿英偉，相貌清奇，同一般凡夫俗子大不相同啊！個仙童出到嚟就問：邊個喺度騷擾啊？美猴王噗一聲就喺樹上跳落嚟。仙童啊仙童，我係嚟訪道學仙嘅弟子，絕不敢騷擾啊！你係嚟訪道嘅？係啊！唔怪得啦。頭先我師父啱啱開始登壇講道，仲未講出緣由啫，就吩咐我出嚟開門。佢話外邊有個修行嘅嚟咗，叫我嚟接待。照咁睇啊，係你都唔定。冇錯啦，就係我。咁好啦，你跟我入嚟啊！美猴王肅整衣冠，跟住仙童一齊入洞府，一直去到菩提祖師講道嘅地方。就見到菩提祖師坐喺台上，台下邊有30個小仙企喺兩邊。美猴王一見到祖師啫，就跪低一味喺處叩頭，逼卜卜都唔知叩咗幾多個響頭，一邊叩頭一邊講：師父啊，師父，弟子專心朝禮。祖師就講啦：你咪叩頭住。你係何方人士？你將你嘅姓名籍貫講明白先至再拜都唔遲。弟子乃係東勝神州傲來國花果山水簾洞人士。喂啊，同我將佢趕出去！呢個係奸詐之徒，講咩修行學道啊？師父，乜你咁講啊？我句句都老實，冇到半點虛假噶。你仲話老實？你講你係東勝神州人士，嗰度離我呢處隔2重大海，一座南贍部洲，你啊點嚟得到啊？哎呀，師父，你聽我講啊，我揾你揾得好辛苦噶，弟子漂洋過海，足足揾咗10幾年先揾到呢度。原來係咁噶。你姓乜嘢啊？我冇姓噶。如果人哋鬧我咧，我都唔嬲噶噃，刮我2巴掌我都唔發火噶噃。只要佢認個錯，我就乜事都冇嘅，所以我冇火性嘅。哎呀，唔係問你脾性嘅性，我問你父母姓乜嘢噶？我冇父母噶。亂講，連父母都冇，咁唔通你喺樹上生出嚟噶？唔係樹上生噶，我係石頭爆出嚟噶。師父啊，我淨係記得花果山上有嚿仙石，有年嚿石裂開我就出世啦。祖師聽到呢度，心中就歡喜啦。原來你係個天地生成嘅，好，你起身行幾步俾我睇下。馬騮行路就核突咯，你睇佢左搖右擺，東倒西歪，行咗幾步
祖師忍唔住都笑起上嚟。哎呀，好啦好啦好啦，我睇你行路呢有啲異象，十足似個食松果嘅馬騮。馬騮即係胡孫，胡字去咗個獸旁就係古月胡。古者老也，月者屬陰，老陰不能化育，不如就姓孫好啦。美猴王一聽到呢度滿心歡喜，行過嚟就叩頭。好啊好啊，師傅，唉，我今日先知道原來我姓孫啊，望師傅慈悲，既然俾佢姓我啦，不如同我安埋個名咧，有名有姓，叫都好叫啲啊嘛。祖師諗咗一陣，我哋門中按12個字分派起名，輪到你已經係第10輩小徒啦。排到你正係個字。好啦好啦，同你安個名，你就叫做孫悟空啦，好嘛？好啊好啊好啊，師傅，從今以後我就叫做孫悟空。